依茶梗係啦，你話依嗌茶梗就唔同啊嘛。好。要話用茶梗，即係依嗌茶梗，你配攞就幾日啦。你吃三文佢唔需要住㗎。哦，係啊。你而家聞，你聞咗佢聞咗，而家唔知幾香啊！一陣，陰味㗎啦。今日蒸梅啊！呢個係主菜啊嘛，呢個。Pretty， 然後講下呢個，佢見到嗰啲淨係焗嗰個 number。哇 ！Look at that， 幾靚啊！哇！哦，幾靚啊，幾靚啊！呀！幾時佢好正。正啊！呢個三文治好食。咁人好仲要開佢啦啊！啲秘方啊，點樣整呢啲啊？用呢個嘢，呢個幾先。